今日咧帶咗隻恐龍，就陪佢一齊開餐。今朝啊，黃雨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哇！跟住一路落到而家，落到2點零鐘，但係而家咧都係有雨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好大咯，即係細細地咁咯。咁啊見到佢啦，見到佢出咗嚟啦，咁而家餵佢食嘢。係啊，呢幾日都可能繼續落雨㗎，你都係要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啊？係啊，食嘢啦，食啦，係啊，唔使理啊，阿哥哥喺度執嘢啫嘛，都唔會傷害到你嘅，知唔知啊？佢唔會理你㗎，你繼續食啦，啊，食多啲啦，記住啦，係啊，你記住啊嚇，呢幾日係咁落雨㗎，小心啊！好，我幫佢搞掂咗水㗎啦，已經係頭先搞掂咗㗎啦，食啦，係啦，食啦。